129方全新4房意式風格裝修大廚房，西南朝向，電梯18樓，拎包入住。星耀一期129方意式風格嘅裝修，全新裝修並且電梯18樓，西南朝向，下午嘅陽光直接喺呢度照入嚟嘅話係比較舒服嘅。呢度呢，餐客廳唯一一體嘅。可以睇到呢一間屋嘅裝修呢，你唔入嚟睇，你都唔知道原來係咁舒服嘅。睇咗嘅話，真係令人流晒口水。大廚房，而且嚟講5、6個人煮飯都冇問題嘅。西南向配大廚房，相對於嚟講仲係南北對流嘅。129方做到咗4房2廳2衛嘅。呢個公共洗手間嘅位置，呢一間房呢就做咗吊頂，而且呢床衣櫃冇嘅。呢一間房呢亦都係做咗吊頂，仲配備咗床嘅。呢一間大房呢配備咗床同埋衣櫃。咁最後邊嘅呢一間係主人房嘅空間，主人房呢度呢床同埋衣櫃都已經有啦，直接就可以拎包入住啦。呢間電梯18樓嘅4房就帶大家體驗啦，首期嘅話15萬，每個月嘅月供3000幾蚊一個月。呢一間房嘅話真係比較有質感，而且嚟講喺呢個小區嚟講裝修係比較靚嘅。更多詳細嘅資訊，評論區呢度 Q1，大方將更多詳細資料發俾你。我係大方，帶你側流睇新房。